好啦，今日咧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嗱，上次即係22章咧，就淨係前邊嗰節咧，我已經講咗7次，係啦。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耐性啦？我只係提醒大家咧，其實佢裏邊咧有個好重要嘅信息咧，就係擘大眼，係啦。咁咧就記得亞伯拉罕啊！咁大隻羊喺佢面前，佢可以見唔到嘅話咧，你可想而知咧，就係原來咁即係咁有即係算係智慧啦嘅人都可以走漏眼嘅，哇！真係要醒目啦，係咪？咁裏邊咧有一個字咧，就叫做耶和華以勒，係啦。其實以勒嘅意思就係代表有準備咁意思啊！在神嘅山上啊，必有預備啊，就嗰個預備嗰個字啦，以勒。咁其實以勒咧有另外一個意思，其實就係擘大眼咁意思嘅喎，係啦。咁喺聖經咧啊，尤其是係即係舊少少嘅英文版本咧，佢就用 behold 呢個字嘅嚇。咁當一出現呢個字咧，就好似醒神啊，即係個燈膽着咗咁，燈燈咁樣啊。所以咧，當我哋讀聖經，你見到呢個字啊，譬如話behold 啊，或者係 look up，嗱呢啲字咧，都係代表啊耶和華以勒嘅其中一個現象，就係你睇唔睇到啊咁樣嘅意思啦。好啦，嗱咁啊希望啊，即係如果你7次咧，你到發晒夢咧都唔緊要，你只要記得呢個擘大眼 look up 係啦，千祈唔好頭耷耷。嗱呢個就係最大即係提醒啦嚇。好啦，咁咧就其實亞伯拉罕啊，即係經歷咗呢次咁即係話呢個即係慘痛，亦都唔可以算係慘痛嘅，即係咁大嘅經歷咧嚇。咁其實佢已經人生去到佢嘅高峰咯喎，其實應該話靈命去到高峰啊！佢人生就即係100幾200歲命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佢跟從主嘅話咧，就係獻以撒嗰個咧，就係佢即係靈命嘅最高峰啦。咁啊，既然去到靈命最高峰，咁之後發生嘅事，即係乜事都有上帝可以有看顧啦，係咪啊？就唔會再有咁大嘅即係喜樂咯噃，即係一上一落嗰個喜樂啊。OK， 好啦，咁啊唔代表個人生就冇困難，只不過冇一樣嘢係佢應付唔到嘅啊。咁當然有上帝撐腰，就冇一事應付唔到嘅。咁如果你當係基督徒嚟講咧嚇，咁我哋啱啱初信下，哇都好多掙扎啦嚇。咁但係亦都見到主有即係嘅幫助嘅喎嚇。咁慢慢信心慢慢成長起來啦。嗱，咁呢一個層次咧，可以話俾你聽，大部分嘅基督徒，我諗都有90%以上啊，都喺度爬緊呢個山嘅喎，即係唔係太多啊，咁啊都有嘅嚇，因為起碼教我嗰啲牧師院長仲有好多即係啲傳道人啊，即係佢已經爬過嗰個山啦嚇，如果唔係佢點會同我哋呢啲咁樣嘅即係信徒講下，哇原來哇上帝好勁啊咁咯。係啦，嗱咁咧就爬呢個山，就90%以上嘅基督徒都係爬緊呢個山嘅嚇。咁但係咧有啲就好似亞伯拉罕咁啦，嗱去到而家呢個時候咧，佢去到頂峰咧，佢就向下走咯喎。嗱唔係話佢靈命差咗，只不過再冇佢根本就唔需要再爬啦，即係老實講有問題，咁咪問上帝咯。嗱呢個咧係我哋可以話係基督徒嘅追求啦，咁即係話咧佢可以過住一個咧平安係啦，雖然有困難，但係一樣平安嘅生活啊。嗱呢一種咧就係我哋時常講嗰種即係基督徒嘅生活或者生命嘅追求啦噃。呢個時候咧，即係我想即係花啲唇舌，等大家明白亞伯拉罕已經去到呢一個階段啦。喺
亞伯拉罕除咗佢靈命最高峰咧，其實佢都年紀好大㗎啦噃嚇。如果你記得佢淨係生以撒嗰時都100歲啦。當時佢獻以撒嗰時，雖然我哋唔知佢幾多歲，但係應該以撒應該都已經係年青時候㗎啦。佢仲未去到結婚時候嘅嚇，咁所以咧佢都係100零歲㗎啦喎嚇。咁你諗下100零歲嘅老人家係啦，咁你諗下個後邊要應付嘅嘢係啲乜東東咧？嗱，記住佢已經係好老練㗎啦，基本上係神人階段啊。有乜大小咧？老實講，有啲咩唔順意啊，啲子孫激親啊，或者係唔覺意啊，即係扭親隻腳要瞓喺屋企啊，即係諸如此類啲咁嘅事，其實佢已經係放下咗㗎啦噃，係啦，即係有上帝與佢同在啊嘛。嗱，呢啲咁嘅階段嘅神人咧，嗱，後邊嗰幾章就開始講亞伯拉罕入年老嗰陣時，佢會做啲咩啦？嗱，咁所以咧，嗱，即係你可以係當你係即係一個基督徒啊，一個順境嘅時候啊嘅基督徒啊嘅生命如何啊？你亦都可以當係一個老人家嘅心思啊，究竟佢係點樣管教佢自己屋企嘅咧？係咪？係啦，同埋佢點樣應付人生大事啊？後邊嗰幾章你就可以睇得出一個老年嘅基督徒原來佢會做啲咁嘅嘢嘅。OK， 嗱咁所以咧，你後邊睇嗰時你就唔可以當佢平常人咁睇喎。即係如果你係嗰啲爬緊山嘅基督徒咧，你未必領會得到啊。咁我只係喺呢度提點幾樣嘢嚇，等大家明白。好咯，咁咧今日嗰段經文咧，好快咁讀俾大家聽啊。咁就如果你睇聖經嘅話咧，其實佢係喺22章嘅20節到23節嘅啫，係啦。佢好似突然間咧就無啦無楞咁又呃咗啲字喺度咁樣啊。咁我讀俾大家聽啊。好啦，佢話咧，這事以後咧就有人告訴亞伯拉罕就話，迦密啊，給你弟兄拿鶴生了幾個兒子啊！長子就係烏斯啊，他嘅弟兄咧就係布斯和亞蘭嘅父親基姆利係啦，並基設、亞所、必達、益拉、比土里係啦。咁啊括弧就括住就比土里就生利百加啊！這8個人咧，都是密加給亞伯拉罕兄弟拿鶴生的啊。拿鶴的妾啊，名叫流瑪，生了提巴、加含、他割和瑪加，係啦。嗱，就係呢幾節啫。嗱，咁呢個咧都係22章裏邊最尾嗰度。咁咧真係你睇完上邊，哇！精彩萬分，點解突然間整個咁樣嘅家譜啊？哇！有乜意義咧？咁樣哇！我就諗咗好耐啊！點解無啦啦佢要寫一段咁嘅嘢喺度咧？嚇嗱，好啦，咁就要講一講亞伯拉罕嘅家譜咯噃。嗱，呢個家譜咧就唔係拿鶴嘅家譜，而係亞伯拉罕同埋佢爹哋嘅家譜。咁咧就如果你細心睇咧，將聖經裏邊啲出生年數啊，佢幾時生第一個仔啊，佢幾時壽數幾多咧，你就可以將嗰啲年份咧就列晒出嚟。嗱，你列晒出嚟咧，你就會睇到一啲好特別嘅事幹。好啦，嗱咁啊，如果大家睇緊咧，嗱咁你又會見到他拉係嘛，第一個咁就係亞伯拉罕嘅爹哋咯喎。他拉就生咗亞伯拉罕啦，仲有拿鶴嚇。拿鶴咧就係頭先嗰個家譜裏邊啊。咁咧就你睇一睇咧，有幾樣嘢可以睇得出嚟。拿鶴嘅父親就係他拉啦，係咪？你大家記得喎，連亞伯拉罕嘅老婆啊，莎拉啊，父親都係他拉嚟嘅喎。其實亞伯拉罕其實娶咗個同父異母嘅姊妹做妻子嘅，係啦。嗱，當時咧啲猶太人嘅習俗咧，你可以見得到咧，佢哋係同族婚姻咧係其實好盛行嘅。點解咧？因為隔離嗰啲娶唔過啊嘛，即係話佢住嘅地方啊，嗰啲人啊亂龍嘅嚇，咁所以咧佢
冇得好揀咧，佢只係揀翻同族婚姻嘅啫。所以咧就但喺呢個時候，我唔可以用呢現代嘅文化去睇翻以前嘅事幹嘅嚇。咁所以咧，你睇一睇咧就係喺他拉啊就有205歲喎。咁咧你再睇下撒拉嘅佢離世嘅時候咧就係2085啊，啱啱喺他拉死後2年就到佢咯噃，係啦。咁而他拉啊，佢離世嗰時，你發現咧就係其實佢，你睇以撒幾時出世？係啦，以撒就係2048年嘅，所以咧其實他拉咧嘅年歲咧其實係見到以撒嘅噃，OK， 但係佢就見唔到佢啲孫。調翻轉頭，你又睇亞伯拉罕啦，佢離世嗰陣時候係2123年，係咪？係啦，你再睇翻，其實佢係見得到以撒嘅仔女嘅喎，以撒下邊咧就係以掃同雅各啦，佢哋出世嗰陣時候咧就係2108啊，2108係啦，咁所以咧。亞伯拉罕係見到佢啲孫嘅，OK， 好啦，咁咪起碼咧，等你大家有啲概念咧，就係原來佢見到啲孫嘅噃。但係如果你再睇翻後邊經文嚟講咧，你會發現寫嘅次序咧就係會講到亞伯拉罕死咗之後，以撒生以掃同雅各係後邊寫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咦，點解咁奇怪？即係如果個作者當佢寫經嗰陣時候，點解佢唔係跟住時序嘅咧？佢會好似跳咗一跳嘅喎。嗱，咁其實我就想帶出一點，就係話咧，即係好明顯咧，創世記嘅作者咧，其實佢喺度着眼點就係講緊亞伯拉罕呢個故事嘅生命，其他嗰啲枝節咧，佢就唔侵入去嘅等我哋更加清楚，原來佢一路都係講緊亞伯拉罕嘅生平，係啦，我就想帶出呢一點啫。好啦，咁原來作者係 focus 喺亞伯拉罕呢度咧，咁你就更加要留心就係究竟作者點解要將呢一個家譜喺呢個時候寫出嚟？嗱，咁如果咁當然啦咁通常都係翻睇你先知嘅啫，裏邊咪有個括弧頭先有個特登讀埋個括弧俾大家聽，係咪？係啦，就比土里咧就生利百加，係啦。嗱，點解係括住嘅咧？嗱，通常聖經括住咧，其實就即係佢寫聖經嘅正文咧係冇呢幾個字嘅，然後係後人即係之後寫完之後啲人讀嗰陣時候咧。就驚以後啲人咧睇嗰時唔清楚所以咧佢就喺個聖經嘅邊即係啲紙咪有啲邊嘅嗰時係羊皮啦就喺啲邊嗰度就特登寫咗幾隻字，嗰個就係利百加嘅爹哋咁嘅意思。咁利百加係邊個咧？即係英文叫 Rebecca， 就係以撒嘅太太係啦，即係話係亞伯拉罕嘅媳婦喎，係啦，咁所以咧，原來呢個家譜背後其實同以撒同亞伯拉罕以後有個好緊密嘅關係所以咧呢個作者就將佢寫喺呢度，咁咪大家亦都要留心啦。嗱，咁喺中文聖經咧就未必咁容易睇，如果你睇英文聖經仲係要比較舊少少嘅聖經咧，佢就將有一個字咧就翻咗出嚟，係啦。聖經中文聖經就冇翻到嘅，係啦。所以咧，你未必咁容易睇得到咧，就係咩咧？就係話佢咪話有人同亞伯拉罕講嘢係嘛？你知唔知嗰個人第一個字係乜嘢 ？Behold， 看嗱，所以咧留心啦。亞伯拉罕聽到有人同佢講拿鶴嘅生平嗰陣時候咧 ，behold， 佢即刻好似醒咗一醒咁樣。咦？呢一句説話有深度應該咁講。
嗱，即係老實講，其實我哋即係年紀咁大，即係去人哋嘅婚禮都去過幾次係嘛？邊個生過邊個，哇！即係呢啲係家常便飯嘅事啦，係咪？基本上你聽咗係左耳入就右耳出㗎啦嚇。但係今次亞伯拉罕聽嗰陣時候，咦？突然間講到拿鶴生咗一大堆仔女喺度喎，咁樣啊，仲有咧就係聖經作者又好特別啊。通常嗰啲家譜咧都係就咁數人頭嘅啫，係啦。但係呢度咧就多咗一樣嘢，就係咩咧？佢話有人同亞伯拉罕講喎，咁即係話，咦？點解會有個人特登走嚟話俾你聽啊？邊個生咗啲仔女啊？咁樣啊嚇，咁啊調翻轉頭，亞伯拉罕佢所做嘅嘢，嗰個人係咪又會走去傳俾其他人聽啊？係嘛？咁所以咧喺呢一度，亞伯拉罕其實佢係有意識到咧，其實佢家族喺另外一邊咧都係生養眾多嘅，係啦。如果佢唔寫嘅話咧，真係老實講，亞伯拉罕都已經跟住上帝咧，即係隨山走啦嘛。佢已經離開咗個本族好耐啊，即係都而家都即係佢應該離開咗70幾年，即係都好長時間㗎啦。咁而其實佢離開咗本族，基本上都已經脫離咗嘅。但係呢一個人啊，話到俾我哋知咧，原來佢哋仲有聯絡嘅喎。OK， 好啦，咁啊頭先提過啦。點解佢哋同族有婚姻咁盛行咧？就係其實佢保住佢自己嘅民族特徵啊！咁所以咧呢啲人咧尤其是猶太人咧嚇，通常佢都係唔會同外族嘅人通婚嘅。你一通婚咧，差唔多個女就嫁咗出去，係啦，就算嫁咗出去㗎啦。咁所以咧，佢哋係一個好強烈嘅家族觀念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亞伯拉罕啊要娶新抱嘅咧，都唔使問阿貴啊，一定喺自己屋企或者係自己父家度揾翻個老婆翻嚟嘅噃。咁啊，頭先一開場嗰時咁樣講咗啦嚇，亞伯拉罕去到年老啦嚇，佢都知道自己時間都唔會係太多啦嘛。咁所以咧，佢後邊佢要處理嘅事咧，就特別小心噶咯喎。好啦，嗱，既然佢已經去到靈命高峰啦，咁究竟聖經覺得邊幾樣事亞伯拉罕喺佢年老嗰時要去處理嘅咧，仲要處理得周到嘅咧？我預先話俾大家聽後邊要發生嘅事先啊，等大家明白當時亞伯拉罕嘅心情啊，佢點樣老練法。其實咧下一章咧就係講到莎拉咧就離世啦，係啦，你頭先睇到啊，莎拉咧就總共活咗127歲啊，咁就下一章就莎拉嘅離世，再下一章咧就係講到佢個仔要娶老婆啦，係啦。第三咧聖經記載咧就係亞伯拉罕嘅身後事啦。咁所以咧後邊要喺亞伯拉罕要發生嘅咧就係呢3個大事，其他嘢咧基本上都聖經都冇再提啦。嗱，唔代表亞伯拉罕中間哇就係好悶啦，乜都嘢唔使做躺平，絕對唔係。其實佢係中間呢段時間咧，其實佢係有娶到妾嘅噃，係啦，佢仲有另一班細路咧係亞伯拉罕生出嚟噶。咁啊照計咧，嗱，之前大家都知道啦嚇，即係夏甲係嘛，即係生咗以實瑪利都搞到咁一頭煙係嘛，所以咧嗰個妾咧就應該係喺生咗以撒之後娶嘅。嗱，究竟佢係喺莎拉死之前有妾啊，定係之後有妾咧？聖經就冇講，係啦，因為佢冇講年份，我就冇辦法推測。但係我相信就算喺莎拉生咗以撒之後佢娶妾咧，莎拉都冇意見嘅。原因好簡單，頭先我已經講咗啦，就係咩咧？佢哋係要同族婚姻，佢先可以
保存自己嗰個家世啊，同埋嗰個 culture 啊，即係佢哋個culture 中文係咩啊？習俗啦嚇即係佢哋要保持佢哋嘅習俗噶。咁所以咧，佢人丁咁單薄，你淨係聽到嗱學哇係咁生係咁生，佢自己都唔夠，得一個啫嘛，係咪？咁所以咧，佢娶妾係好自然嘅好咯，佢娶妾之後，佢有仔女啦，係咪你會遲啲發現，原來佢娶完妾，佢生出嚟嗰啲都唔可以俾到以撒做老婆嘅，係啦，係啦，後邊即係我先預先提少少，等大家知道，其實亞伯拉罕年老，佢最頭赤嘅嘢咧就係咩咧？幫佢個仔揾老婆。好啦，嗱再講多兩句啦，就係嗱莎拉咧下一章咧就要離世啦。你睇佢個歲數咧就係127歲，係啦。有人同佢講話某某地得，即係我哋啲親戚有啲好多仔女喺度。咁聖經作者將呢個咁樣嘅家譜放喺呢度咧，你都唔使問阿貴啦嘛。亞伯拉罕一定會同莎拉傾，哇！我哋個仔去邊度揾老婆啊？咁樣，即係喺莎拉未走之前咧，其實佢兩公婆已經傾咗，喂，阿仔應該要去揾老婆咯。嗱，你再計一計咧，其實莎拉死嘅時候咧，以撒係啱37歲，係啦。咁如果你睇翻之前個家譜咧，你發現除咗他拉咧，佢頭生就係70歲啦，係咪？即係話咧，佢忙咗70歲先至有時間生仔係嘛？生咗亞伯拉罕。咁其實佢之前啲祖宗咧，如果你睇佢個即係其實佢幾時結婚咧，差唔多基本上係20-30歲咧就結婚㗎啦。咁所以咧，你計一計條數咧，咁當時以撒咧就啱37歲，其實係適婚年齡㗎嘞噃。係啦，咁所以咧，聖經作者喺呢度加呢個家譜，又講埋利百加，係啦，又喺莎拉未走之前，哇！你諗下亞伯拉罕喺咁嘅情況下，一聽到之後，你諗下佢會點諗？咁啊，梗係諗緊嗱，當時佢有冇妾我唔知，但係重點就係究竟喺自己屋企幫佢揾老婆啊，還是係去翻去佢以前嘅族本家度揾翻個老婆翻嚟咧？因為你遲啲你就會睇得到亞伯拉罕點樣去 describe 即係點樣形容佢當時嘅狀態，係啦，佢千祈唔好喺呢度幫佢揾老婆啊，因為呢度嗰啲女子十分放蕩，係啦，咁所以咧喺亞伯拉罕年老之後去到呢個時候係啦，佢最大嘅任務就係咩咧？整好個屋企咧，就係要處理呢幾件大事咯噃，係啦。不過咧，想提一提咧，就係點解聖經冇講話去娶妾嗰啲生兒育女嘅事幹咧？因為嗰啲嘢已經唔再重要啦。嗱，我唔係話佢哋呢啲生活呢啲人唔重要，只不過聖經再冇必要將佢裏邊啲煩惱事寫低因為亞伯拉罕去到呢個神人階段咧。嗰啲係雞毛蒜皮嘅事，即係話，就算自己即係屈親隻腳唔好彩屈親隻腳，或者病咗瞓喺地下唔係瞓喺床度，或者即係啲細路喺度爭執，都已經煩唔到亞伯拉罕啦，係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就係可以體驗一下，就係話，當我哋去到即係以撒咁。至愛都可以獻俾上帝嗰陣時候，佢以後嘅人生咧，哇，真係可以放下咯喎！嗱，咁希望嗱，咁我哋都算係都有仔女啦，係嘛？都上咗年紀啦，去到咁嘅時候，可唔可以將我哋嘅心頭好心頭嘅大事，就咁就獻俾上帝，過住平安嘅生活咧？呢個就係亞伯拉罕俾我哋嘅一個啟示咯喎，咁希望大家去到即係有感恩節啦亦都去到聖誕節，係啦，思想下原來將我哋嘅心底事可以放俾交託放下俾上帝嘅時候，
可以過住一個平安嘅人生啊，度過佢嘅幸福嘅晚年，係咁樣嚟嘅噃啊！嗱，唔代表冇病痛啊，冇困難，只不過嗰啲已經唔再重要啊！有上帝呢啲事變成雞毛蒜皮，唔會煩心嘅事啦。係啦，咁希望啊，去到呢咁嘅年紀嘅人可以享受下以後嘅生活咯噃啊！OK，咁啊，下次再見，拜拜。